早晨嚟到曼谷第3日，一樣咁鬼熱啊！係咪睇完波？哇！瞓到打點幾起身，因為12點起出嚟早餐連晏晝一齊食，又睇下食乜先。泰式河粉加個熱奶茶，試下先。個湯都 OK 喎，幾泰式。不過啲麵好似好腍嘅，係嘛？呢嚿肉應該都係就咁生就咁咪淥熟佢。係個湯底 OK。睇杯好似辣椒油嘅凍檸茶，試下呢個熱檸茶，泰式熱檸茶。哇！你估下？熱檸茶係麻麻地。咁睇個樣都知你又中伏啊，中伏咯。似唔似辣椒油？飲藥水。係咯。我中意你講呢個名叫中伏咯。今日嘅節目陪阿蘇姨姨去紋身啊！呢間鋪頭好似都幾大間。紋邊度啊？紋呢個手臂，紋啲咩？紋呢個圖案。好。1、2、3、4、5粒。驚唔驚啊？唔驚。痕喎，驚唔驚啊？上次都係咁咯。哇！你有咩反啊？我有埋錄音添啊！係啊。我好專業。開始喎，我睇下你地下，我要影你地下嗰度。篤咗落去咯喎，痛唔痛啊？哎呀，唔痛喎，暫時。唔痛啊？未落筆嘅其實。係咩啫？暫時感覺良好。問咗問緊㗎，好，依家我哋睇下你嗰個效果啊。OK。點啊？滿唔滿意啊？OK 啦，成功咗啦！開頭唔痛，而家痛。有啲 feel 啊？有 feel， 有 feel， 滿唔滿意 ？OK， 你好似都冇望過我個紋身喎。OK， 唔敢望佢，唔敢望佢。OK， 滿意就得。好，下次再紋個新嘅，粗啲啊。OK。Yeah。驚唔驚？唔驚喎。驚就唔整啦，係咪？係。依家睇下個效果。佢啲面容扭曲啊！依家。呢個深深嘅個光，呢個係咪咯？係啊。有冇 feel 啊？痛唔痛啊？呢粒最痛咯，呢4粒都冇乜 feel， 係去到呢度唔知點解特別痛。跟住咧，唔怪之咁快啊！佢同我消毒嘅時咧，喺度揦咯，即係好似揦到啲傷口咁咯。但係談唔上痛。有黐咗㗎啦，防水膠布。突然間嚟咗泰國剪頭髮，試下先。哇，同香港差唔多，靚少少啊！試下開始剪啦。哦，呢幾個款啊，我睇睇。呢幾個款算。哦 ，OK， 出嚟。好。OK。Thank you。試下，應該剪短少少，都多啊，唔係少少。好。
轉頭俾你睇。阿芝都整個新髮型喎，望下，哇，韓星 feel 喎，哇 OK 喎，你整埋後邊先，哇，啲終於剪完啦，俾你睇下，噔噔噔，同阿芝一齊剪啊！本身香港都想剪嘅，因為太長啦。過到嚟泰國啊，哇，好熱啊！好耐未試過剪到咁短啊，都 OK 嘅，起碼呢幾日都舒服啲，都滿意嘅，好過喺大陸嗰啲剪。你滿唔滿意你個頭啊？滿意啊！俾幾多分啊？ 10分。10分。好，到咗你今晚晚飯嘅地方，呢隻蟹。上網睇下可以乜都唔使試，淨係試個咖喱蟹。咁啊睇下幾堅先，今晚試下。哇！啲蟹真係好大隻啊！試下呢個絲音先。希望唔好肚餓。次次去親都好多日本仔喺度嘅。哦，你有冇去食水門雞啊？重飲過。冇蝦味㗎，仲揾到魚骨添。明爐燒蝦，哇，好新鮮咁喎，好多膏啊！哇！本有咁嘢想法，粉絲賣咗出去，啊，跟住發現入邊有粉乜卡，粉絲蟹煲啊！嗰度值幾多錢啊？重點係哇！ 2億日元好似話，哇！明爐燒魚。墨西哥菜，翻到嚟整翻個墨西哥薄餅試下先。哇！搞掂，翻去試下先。啱啱買完嗰個就係咁嘅款，試下先。好紅啊！真係㗎。嗯，好似啊，大佬。我都可以啊。呢個唔係佢哋嚟嘅。墨西哥味啊，都 OK 嘅，呢個好恰㗎。都可以喎。有可能想食少少嘢咧 ，OK。好，搞埋啲片，呢日2點幾，終於搞掂。咁啊，聽日第4條片，泰國第4日，聽日再見。